咧上面咧就係嗰條大橋，咧就嗰個船我睇唔到大船，我睇船嗰仔就冇咩意思。順流而下喎，唔係由上面嗰個急流嗰度，由下邊嘅。嗱，呢個咧另外一個早雞谷嘅大橋。就高知城啦。呢個咧就係渡後溫泉啦，見到咧有啲人喺個街嗰度咧浸腳。呢間叫做出雲寺啊！哇，大聲好犀利喎！
基佬城。